嗱，大家睇過我哋呢一紮師兄表演啦，有咩特別呢？特別在佢哋後生咯。靚仔啊！靚仔，邊個夠你靚仔啊，三叔？不過咁，點解我話唔夠喉呢？因為呢，始終打功夫嘅嘢都係老前輩先至有啲味道嘅，所以嚟緊呢，嚟緊落嚟就由我哋請到李益思伯為我哋表演同門起腳。得唔得？你有冇覺得我哋啊李益思伯都幾靚仔下喎？肯定後生溝唔少女啦！跟住落嚟，我哋請到孖丹叔陳孖丹師傅為我哋表演少林易經拳。秘密俾你哋聽啊！我有一次試過晏晝咧，喺呢個九龍公園見到阿孖丹叔同老婆拍拖嘅，天空係有柔情嘅。好，跟住落嚟咧，我哋繼續都有得表演嘅喎。係啦，頭先睇咗咧唔少咧拳術同埋棍術嘅表演但係點解好似仲係硬係爭緊啲嘢咁喎？咁啊，梗係啦，好嘢在後頭噶嘛。而家咧就會嚟到好緊張嘅對打環節啦，有請以下6位靚仔師兄為我哋表演，分別就係呢個少年組嘅李家俊師兄同埋楊萬平師兄為我哋表演空手對雙刀啦。呢一個應該係壯年組啩，彭志剛師兄同埋莊義師兄嘅盾牌單刀對鐵針，然之後咧。就係青年組嘅都係劉澤斌師兄同埋梁傑龍師兄嘅空手對雙刀。嗱，我想講一樣嘢阿李家俊師兄同埋楊萬平師兄嘅空手對雙刀，對比起呢一個劉澤斌師兄同梁傑龍師兄嘅空手對雙刀咧，係會有啲分別嘅，你睇咗先啦。厲害啲啊！請大家細心欣賞。
再次多謝你哋嘅嚟臨啊！